大嘅大學都會響香港去歷史咧，我哋嘅另一個地方，啱對嘅城市，我哋一齊打，好多人打，可能城市。覺得管治嘅問題一劑藥嚟自。第一個咧，國安法解決咗國家安全問題。第二個咧，完善選舉制度，堵塞選舉漏洞。第三，真正落實愛國者治港，冇變成非愛國者治港。鄧小平一早講過嘅。第四，呢個問題未解決嘅。呢啲咁嘅頂層設計同埋機制體制嘅建立咧，到呢度已經基本完成㗎啦。到今日為止，我覺得中央出咗手之後，呢啲基本就完成嘅。呢一個咧有排頭今日你要諗呢個第四個問題。任何一個國家如果有一個按自己國家城市或者背叛或者會叛國嘅或者會對國家受影響嘅當情況對一個國家造成一個非常嚴重嘅損害。你俾啲咩 label 係人哋先？你 create 到啲咩 label 俾你嘅觀眾，或者 create 到啲咩 label 俾你嘅選民先 ？OK， 咁就唔該你喺你個篇文或者你講嗰段嘢入邊有一個主線係能夠用一句説話總結到你頭先講嘅嘢。機遇係無處不在嘅，重新出發係大家面對完挫折之後嘅一種態度。我哋當然挫折係無可避免嘅，咁但係最主要嘅就係我哋嘅態度點樣去取決於我哋嘅行為。咁我哋有嗰個態度，有重新出發嘅盼望，自然就會有美好嘅未來。我已經講到呢度，多謝大家。由中西合璧嘅明文化，透過建立共同投資基金，令文化藝術得以推廣，都針對咗運動員增持唔同嘅政策，令到佢哋得到保障。最後就香港特色規劃出唔同嘅新景點，令旅遊業再創高峰。咁我想問下，個個都去睇醫生，完全唔需要轉介上面，我哋又點樣篩選病人咧？點樣會令到香港嘅醫療嗰個效率減少咧？因為我覺得其實好多一啲嘅醫療發展得好成熟嘅國家，例如英國啦、澳洲，其實佢哋都係呢啲負責醫護人員，例如話物理治療師，佢哋都係免轉介啦。咁其實佢哋都會係即係要病人其實都係多。嘉賓問過話：喂，邊個想之後選特首？我心諗傻嘅咩？邊度選啊？但係咧，我再諗自己，好似又唔係喎。咁即使雖然唔係真係選特首啦，但會唔會可能係政務官，可能係公務員？我都自己希望可以成為一個領袖啦，可以貢獻到社會嘅。咁呢個令到我明白咧，我哋需要完善憲法同埋基本法嘅實踐啦，去提高市民對本地問題嘅認識同埋對一國兩制嘅理解。